我哋嚟個 room tour 先。今次住呢間倫敦人名會，又係俾我 upgrade 咗。嗱，又係咁樣行入去廁所，跟住有個洗手間，閂返隻門先。然後呢個位係俾你擺衫啦，跟住有個浴缸啦。然後呢個浴缸咧有頭枕啦，噔噔噔就然後咧呢一個係電視機嚟嘅，係啦，係一個電視機。等我開着佢，睇下係唔係 X， 就唔知點解開唔着嘅。喂，你好嘛？佢唔着嘅，點解咧？唔好理啦，晏啲翻嚟再睇。咁跟住咧，呢一度呢一個係一個企缸，都算幾大下，大過我上次住巴黎人嗰個。咁跟住就呢度有隻門啦，呢隻門閂埋咗就另外一個空間啦。跟住咧就兩張床啦，因為較咗0.5嘅關係咧，佢好似好細張，我將佢變翻1先。其實都係一張雙人床啊，咁就有2張雙人床啦。然後梳妝台、大電視機，我啊喺個景咧，你覺得好似麻麻地，但係其實係望到鐵塔㗎。今晚開咗燈應該會更加靚。嗰個唔係太陽嚟嘅，係呢盞燈嚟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又出返去啦。撳翻呢個1先，再撳翻呢個0.5，然後燈掣。呢個飯廳，呢個係水吧，水吧入邊係會有咖啡機啦，同埋有啲 capsule 咯，有個雪櫃啦，雪櫃好多嘢飲嘅頭先，跟住仲有呢啲杯麵，呢幾個 capsule 已經有人據為己有咗啦，跟住然後佢嘅飲品有 Perrier， 有可樂2罐、雪碧2罐，跟住嗰個蘇打，見唔見到？呢2個漢裝包勁嘢，好食啊！哇，仲有紅牛添喎，跟住再望下個電視機，仲有呢張梳化真係超舒服，腍滋滋，勁正，係好有彈力嗰種啊！學我奶奶話齋，硬結啊！噔噔，不過呢度就望唔到鐵塔嘅，因為依嚿嘢遮住咗咯。話時話對面呢間咩嚟㗎？唔知對面嗰間係咩酒店咧？好啦，嗰度又有嚿唔知乜嘢。喂，月亮喎！喂，睇唔睇到啊？有個月亮啊！呢度見唔見到月亮？噔噔噔噔，介紹完畢。唉，成世女都係咁，呢啲咪就係叫手尾咯。從來我都就係冇手尾咯。拜。